大家好，我係 Nico。咁我咧就已經入坑咗呢一個 3D printer 一段時間啦。咁通常咧都好多時候就係用呢一個 PLA 或者 PETG 嘅。咁我 PLA 咧我都打印呢啲咁嘅小材料啦。咁呢啲材料咧基本上咧就係唔需要受力咧，同埋佢溫度嘅要求咧係冇咁高嘅。咁大家好多時候用 iPhone 去影嘢嘅咧，咁有時咧就唔係好就手嘅，咁或者係揸得耐嘅時候咧，啲手指咧好攰嘅。咁我今次咧就用呢一個 QD 嘅呢一個 ABS 嘅材料咧。係用呢個 GF 嘅，咁比呢個 PLA 同 PETG 咧硬咧，同埋耐熱度係高嘅。呢個 ABS 嘅材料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咁佢係加入咗呢一個玻璃纖維。咁加入咗呢個玻璃纖維咧，就可以加強呢一個嘅 ABS 咧佢嘅呢一個耐用程度啦。個 ABS 嘅 GF 咧嘅溫度咧係需要高啲嘅，打印嘅噴嘴嘅咧需要250，咁佢嘅打印速度咧可以去到呢個60至到160 mm， 仲有咧呢一個嘅熱藏嘅溫度咧，佢要去到90至到100度嘅。因為咧我終於有呢個風箱嘅呢個 3D 打印機咧，咁就可以咧去試下呢一啲更加多唔同嘅素材咧，就唔使成日打印呢一個嘅 PETG 或者 PLA 咧，因為嗰啲咁嘅素材咧有時候咧就真係容易啲咧脆啊，硬度冇咁高。今次咧就會打呢一個手機嘅呢一個攝影架，呢啲架咧出邊買咧幾嚿水一個咧，真係唔捨得買。咁你睇到咧，其實咧佢表面咧係有呢個磨砂嘅效果嘅。咁期待呢一個材料打印出嚟咧，睇下佢嘅表面咧嘅成品咧係會如何。咁用呢個 ABS GF 咧，咁啊要控室咧就要加熱啦，同埋封箱嘅。咁呢一個真係閂咗門啦，上面個蓋都閂埋嘅，就等佢打印出嚟啦。咁嘅溫度咧就需要比較高啲啦，260度啦。咁啊呢個熱藏咧就100度。咁個控室咧都需要加熱嘅。咁個 box 都會加熱咧，維持呢一個濕度低去打印。咁喺打印咧啲 ABS 咧就會有啲膠味釋出。咁因為咧用封箱嘅情況咧就唔會有膠味嘅。咁有呢一個良好嘅抽風裝置，咁有條抽氣喉咧將裏邊嘅空氣咧就抽出呢一個室外。咁印 ABS 嘅呢個 GF 咧就記得呢個空氣流通啦。打印嘅模型咧就可以喺呢個網站上面咧 download 落嚟咧就可以將佢打印噶。咁就等佢打印出嚟啦。一鍵承認啊，中間咧可以移動嘅部分咧都係冇問題。手機夾嘅部分咧就要攞呢一個嘅橡筋咧去連接，鬆緊咧就冇問題啦。咁等其他嘅部件打印出嚟。一個嘅套籠咧，咁佢嘅緊密度咧都幾好嘅。呢一個 ABS 嘅 CF 嘅呢個材料咧，打印出嚟咧，見到個面頭咧都係冇咩沉紋。咁我都係用呢一個0.2嘅層高嚟打印嘅。佢結構咧都係好硬淨。裝上個手柄啦，咁呢個材料打印出嚟咧都係好結實。咁買咗呢一啲嘅銅鑼帽呢個1/4嘅。咁相機呢啲螺絲咧，通常都用1/4噶啦。咁用呢啲辣雞咧，加熱就將佢溶埋落個套籠上邊。呢一個模型上面咧，全部都裝呢一個1/4嘅螺帽上去。但係我咧就按住我自己嘅需要咧去加，裝咗個腳架上去咧都好穩陣。咁我再打印呢一個配件咧，就我自己加上去嘅。咁因為咧，我就想裝眼燈。需要用呢一個螺絲絲帽咧去安裝，咁嘅螺絲絲帽呢啲 DIY 嘅呢啲咧，通常咧我都上呢一個圖仔度買。咁呢一個嘅配件咧就叫做怪手嘅支架啦。呢啲怪手嘅支架咧，我今次就用呢一個嘅 ABS 嘅 CF 素材打印出嚟。之前咧就會買嘅呢啲怪手嘅支架，不過咧佢嘅重量咧就比較重，因為係用金屬整。用 3D 打印出嚟咧，咁佢嘅重量咧就可以減輕啦。咁呢一個材料咧嘅硬度咧就好夠啊，咁所以咧就可以整到呢一個怪手嘅支架。打印呢啲模型出嚟咧都要有一啲 DIY 嘅呢一個功力。用咗呢啲金屬嘅配件之後咧，就可以令到呢一個 3D 嘅模型咧佢更加結實。完成咗咧就試裝上個套籠上面睇下啦。其他嘅件咧都打印出嚟啦。
呢一啲部分咧就受力冇咁大，咁所以我就用呢個 PETG 咧嚟打印。咁呢件配件咧呢一個設計上邊咧就需要用一個磁石咧去吸上去。咁我之前咧都已經買咗好多呢一啲咁嘅圓形嘅磁石，用磁吸嘅方法咧就可以將個綠色嘅配件吸上去。其他綠色嘅配件咧就用呢個螺絲絲母啦，咁都會用到呢個辣雞咧 DIY 嘅部分咧其實都唔會好難嘅啫。呢一隻紫色咧，我真係好中意嘅，同埋加上呢一隻熒光嘅綠色，大家知道係咩配色嘛？打印完組裝出嚟嘅呢一個 EVA 配色嘅手機套籠咧，就完成咗啦。暫時咧就好實淨嘅，咁用 ABS 咧就比起呢一個 PLA 咧同 PETG 咧就比較難呢個 3D 打印出嚟啦，因為咧呢個 ABS 咧就比較容易翹邊嘅。咁我而家用嗰部機咧打印出嚟咧，佢嘅支架咧係好靚嘅，同埋佢嘅質地上邊咧就有啲磨砂嘅，咁咧揸上手咧都唔會跣手嘅。呢一個夾咧就可以調節嘅，咁就將佢夾上去。咁樣咧就可以咧好穩陣咁咧去拍攝手機套籠咧個價錢咧出邊買咧都唔平嘅，但係我咧而家咧就終於可以咧用呢個 3D 打印咧打印呢啲嘅攝影器材啊！咁除咗咧可以穩定咁樣去運鏡之外咧，如果喺低位拍攝嘅話咧，就可以揸住個手柄咧就可以去低位拍攝啦。咁下邊就裝嗰個4/1嘅螺絲啦，就方便咧如果整呢啲腳架上去咧就可以就咁轉上去。咁咧有個細嘅腳架咧就可以擺喺台面咧，就可以穩定啦。手機套籠咧就好多呢啲咁嘅擴充嘅位嘅，就可以俾你裝嘢啦。咁而家咧就可以好方便咧，將唔同嘅配件咧整上去啦。呢一個配件咧都係打印出嚟嘅，將佢扣咗上去之後咧，就可以咧整咗一個補光燈啦。咁因為 iPhone 咧前置鏡頭咧就冇得補光嘅，咁呢啲咧好方便嘅。如果你唔想要嘅話咧，就將佢拆咗佢啦。咁樣咧都可以就咁用呢個支架咧，其實都係穩陣。咁 ABS 打印出嚟咧，佢嘅重量咧就係視乎你咧打印幾多層數啊，或者填充嘅。咁呢個補光燈咧，隨時咧都可以將佢轉換成前後嘅。咁因為我中意 EVA 呢個配色咧，所以就將佢打印咗做呢個 EVA 配色啦。咁顏色方面咧，就比較誇張啲。咁如果用黑色嘅話咧，就比較低調一啲。咁呢個套籠咧，除咗可以方便咧打橫去拍攝咧，仲方便咧係打直去拍攝。咁而家咧就好興一個拍 Reels 咧，咁呢一個架咧，其實都好方便嘅。咁我呢一度咧都裝咗個4/1嘅螺絲啦，咁就可以咧喺下邊咧又可以裝一隻腳架，就可以打直去拍攝啦。咁個套籠咧都可以轉換成咧去左右去擺嘅。而家 3D 咧可以打印出嚟嘅素材咧非常之多啊，好多咧都已經係非常之實淨，唔會係流於呢一個打印呢一個玩具啊，或者係一啲咁嘅小配件啊。一個 ABS 嘅玻璃纖維可以打印到咧呢啲咁結實嘅呢一個手機嘅套籠。而家嘅打印機嘅質素咧，同埋佢嘅價錢咧都咁平咧，就可以好輕易咁喺屋企咧，就上網咧，就咁 download 一個 file 咧，就可以打印出一個咁好用嘅 iPhone 嘅呢個套籠咧。之後咧都會玩更加多唔同 3D 嘅呢一個物料咧，去打印出嚟嘅嘢咧，去分享俾大家嘅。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話，記得俾翻個 like，share 俾你嘅朋友睇下咧。3D 呢個打印咧，除咗呢一個玩具之外咧，其實都有好多實際嘅用途啊。仲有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